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初心小教室嘅第7集，我係 Andrew 啊。咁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2025年第5條題目啦。咁我會教大家點樣極速秒殺呢一條題目㗎。OK， 我哋睇睇題目啊。個 K 一個 constant 啦，叫你 solve 呢條 equation 啦。咁呢條二次方程嚟㗎。咁有個 K 喺度咧，要 solve 咧都幾麻煩㗎。咁我會教3個方法俾大家。咁最好最快嘅方法就係最後啊。所以如果你想學，一定睇到最後啊。咁我講第一個方法先，就係傳統做法啦。傳統做法咧，你就要諗到咧，其實都幾難㗎。你要諗到咧兩邊要加個4落去。OK， 繼而之後咧，你再因式分解咁見到兩個括弧啦，跟住整走個二次方，跟住就計個 x 出嚟，咁最尾個答案就係 A 啦。咁始終呢個方法咧都 OK 嘅，不過咧傳統方法始終太慢啦，咁唔係好建議啊。咁第二個方法咧，我覺得都唔差嘅。咁點咧？就將個 K 咧代個數落去。譬如舉個例子啊，你 K 代個2落去，咁咧你就撳方程01啦，你要撳到兩個 root 兩個根咧就係-1同-3。咁你望下4個答案啦。如果你代翻個 K 係2落去咧，唯獨是得 A 咧，你會計到 x 第一個答案係-1 ，x 第二個答案咧就叫-3。咁即係嗰兩個根係-1同-3，咁你就可以圈到係 A 噶。咁呢個做法都 OK 嘅，不過有個方法係最快嘅。OK， 咁學呢個方法之前咧，大家要重溫下。如果我俾個二次方程你，呢個係啦。如果你要揾兩根之和 sum of root，咁點計嘅咧？其實叫負 B over A 啊嘛。咁大家應該記得噶啦。OK， 咁你望一望喎，今次咧佢其實就問緊你一啲根啊，全部 x 等於咩啊嘛。如果你一開始計咗 sum of root 兩根之和先，咁你用負 B over A 即係負4除1啦，咁即係叫負4啦。繼而之後你將4個答案嗰兩個根全部加埋去。OK， 阿 Sir 已經幫你抄晒落去啦。你唯獨是發現得 A 咧係會計翻負4噶，即係兩個加埋就係負4啦。所以如果你一計兩個加埋，你揾到呢個負4就可以直接圈到係 A 噶。咁唔使做頭先咁辛苦嘅步驟，亦都會好快就圈到噶啦。OK， 咁同學仔如果中意呢啲技巧咧，記住報名嚟上堂啦。咁同學仔如果中意呢啲片咧，記住 like、follow、share，我會定期 upload 多啲俾大家噶。咁加油俾心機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